大家好，呢個 Anson Alphas 啦。然後Bobby 佢就轉咗呢個 Byakuya 啦，或者咩都點都好啦。由於我哋嘅 Bandicam 咧又係嗰個問題，只可以拍得嗰10分鐘，所以咧我又停咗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開始起緊我哋棟樓啦。呢一層咧係俾呢位仁兄啦，下面呢層咧又俾第二位仁兄啦。咁最高嗰層俾自己嘅。叫我白災就得啦。等等，我個 cable，我個 table craft 咧 crafting table 啊，我 crafting table 咧都咩都唔見晒。會唔會係家姐攞咗上去啊？咦係喎，又中咗咒喎我哋。啊咦！呢陣你個 chest 啊喺下樓下喎。我自己攞上嚟。Canteen House。啊咁好啦，大家，我哋唔怕同你哋講咧，嗰個仁兄其實個名咧，我哋發現咗原來咧其實係叫 Jan 嘅 Janice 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咧就會叫佢做阿 Jan 噶啦。咁當然阿 Bobby 個名就係叫阿 Bobby 啦，我個名就係 Anson Alphas。咁而家我哋就叫佢做阿 Jan 喎，記住。sorry， 開錯 chat，sorry。杯 T A 擺喺 T A B。睇下先，我要多啲木，刪呢一啲啦。FTW 啊，真係夠。Wow！咁好啦，我仲未講我哋嘅開頭嘅嘢就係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三英雄傳說啦嘅 Part 5啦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起埋一棟樓，俾自己住。哎呀！ Oh no！ 夜晚，我邊個啲嘢好有用可能，不過我唔知你肯唔肯。我冇晒 torch 先俾晒你哋。啊！我有好多個 coal， 我唔記得。我喺森林裏面拎啲嘢啊！拎咩啊？哎呀！將我啲嘢搬上去先而家。啊！拎完即刻走。係點啊？咦有 glass 嘅，俾翻，應該係俾翻你啊！我將啲 glass 俾翻你啊！喂，乜料啊？你做乜啊？特登㗎。過嚟貪啊！哇！真係邊個？呀！將啲嘢搬翻上去先。啊係喎，我攞咗呢啲炭啊，唔小心。將啲嘢搬過去先。我啲肉，好彩啲肉仲喺度先。係啊，邊個撻你嘅啫？鬼知啫，可能係又係 Hero Ground。信呢啲嘢。冇㗎啦。我上次睇吓？講咩鬼故啊，仁兄？你嗰陣時都唔哇 Enderman 啊！咦？扯 Enderman 係點啫？佢我想用箭射佢啊！我有9支箭喎。然之後我哋冇弓啊嘛，不過我哋有能力整到咯。有蜘蛛絲。我係多的士啦。跟住俾嗰啲家姐幫你擺嗰啲玻璃啊。邊個係家姐啊？邊個係家姐啊？喂，睇錯嘢，東施喎。阿 Jane 啊嘛。阿 J 啊。J 你個頭 ，J 你個死人頭 ，J 你個口度冇人頭。佢個條的啊，條的啊，成條的咁啊。喂，先生。精神病人啊！呢度有個，唔好學，敬請不學。教啊出面。Sorry 打錯人，啊唔係 ，sorry 唔小心打到人啊！黐線打錯人。我有隻 creeper 喺出邊喎，好靚。哇！
呢度咧仲有一個 block 咧未整啊，Bobby。係喎，地下好快屋企呢個位。好快又搞掂喎。不填埋就得㗎啦。 I'm coming。哇！我就快冇血啦。善啲 time。喂，你睇下個窗口。Hi，攞簽名㗎。你冇爆炸。攞簽名啊你。That's a very nice house you have there. It would be a shame if something bad happens to it. 我哋一行出去會爆炸咯。一打開個窗就見到 Enderman。我嚟樓下睇先啦，仲正啊！等等，我打算咧整個玻璃屋頂啊！ Hi，家姐，你引開佢注意力。邊個係家姐啫？東施。 Creeper，哇 ！Creeper，baby， 哇！我都知。Anson。咩事？邊啊？家姐佢好似跟住你喎。咁神奇！喂，呢度啊，有一個。你都出去啊？我引開佢咯。佢一下就即刻走啦。算啦，大家，我想咧成功隱咗。瞞啊，就係咧，其實阿 Jane 佢咧係我哋嘅表姐嚟嘅。唉，爆咗就唔好玩啦。死咗。唔係啊，原因係因為咧，我哋咧太輕易爆嘢出嚟啊！分到。我張床咧，邊個攞咗張床啊 Nobody。 ？Bobby 啊，你有冇床啊？冇。家姐，有。邊個有啊？邊個有床啊？我啊。你整啊？威呀我㗎。有冇床啊？開一張啫嘛。喂，邊個攞咗張床啊？做乜嘢啊？有冇人有床啫？我瞓唔到啊，我冇眠啊。唔係有3張嘅咩？我知其中一張唔知俾邊個攞咗啊。嘿，我想睇下你有冇床㗎。又唔問個人，喂，有冇人有床啫？冇咯。得一張咋？俾個張羊床去咗邊啊？個羊毛嚟咯。我哋夾埋羊毛應該嘿。喂，我剩翻一格血咋，我就快俾你打死啦！出咗好多怪。唔掂，我哋瞓唔到啊！得一個羊毛，我得一個羊毛咋。我有2嚿咯，計埋阿 Jane 嗰個。Bobby 你冇咩？有啊。俾個羊毛佢啦。喂，冇。有你冇？咁我哋唔瞓咯。張床係咪跌咗落去啊？喺出邊。唔係張床可能咧喺下邊，我頭先掘地啊嘛。今日褪啦。算啦，通宵啦。我遲啲再整翻張床俾自己啦。今集可能係最悶嘅一集啊！一定係。捱通宵啊！大家對唔住啊！如果呢一集你悶到你嘅話咧，請你 comment 下面寫低啦，我哋會盡量改變佢。嗰邊個特 creeper 啊？邊個？哦，唔係。